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Venus， 歡迎翻到嚟鸚鵡豬事台。咁今日咧，我就想同大家講下我當初究竟點會接觸到鸚鵡，點會後來養咗啦。咁大家都覺得係雀仔街，其實係好少人唔會特登走過去睇鸚鵡啊，睇雀仔咁噶嘛。通常所認識都係一把年紀啲阿伯咧，先會攞住個雀籠喺個公園度散步啊，喺個公園度曬雀噶嘛。少後生嘅會走去養呢啲雀仔啊、鸚鵡咁噶嘛。喺我未講之前咧，我想同大家講咧，我其實咧係好想改一下我嘅頻道個名嘅。我發現咧，我個英文名係咪好難讀啊？跟住咧有好多人都好似唔識讀咁咯。但係咧我又諗唔到有啲咩好名喎。所以咧，我想問問大家嘅意見啦，幫忙幫我改個容易記，大家又可以容易叫我嘅名嘅。咁通常去到雀仔街咧，啲人都會淨係記得七仔啊、鸚鵡豬事台啊，但係咧冇人記得我個名嘅。所以我就想睇下大家有冇啲好嘅 idea。咁咧我又諗過，難道叫七仔嗎？七仔嗎？簡稱柒媽咁個名咧，又好似好冇理由話自己柒噶嘛，係咪先？咁咧唔通叫做呢個豬事姐？鸚鵡豬事台啊嘛，因為咁咧叫做 Venus 豬事姐成個台，咁佢好似又唔係咁好聽，唉，所以我都諗唔掂啊！你希望大家留言話我聽有咩名可以推介俾我，令到大家容易叫我啦。咁咧我就分享下我當初點解會養鸚鵡啦。其實當初咧並唔係我主動去買隻鸚鵡嚟養嘅。當初係我阿哥咧去到我表哥度，咁我表哥本身咧就係有養鸚鵡嘅，跟住咧佢咧就覺得隻鸚鵡好好玩喎，跟住咧就走翻嚟咧買咗兩隻雞尾鸚鵡，一男一女翻嚟啦。嗱，我唔知嗰陣時係咪真係一男一女啊嚇？佢哋就係我09年第一次接觸嘅鸚鵡啦。嗰陣時咧，嗰一對咧就係成日都黐住形影不離嘅。咁咧，但係咧到最後話俾大家聽，作為一個新手咧，養失雀咧係真係好大機會嘅事嚟嘅。嗰啲事當初我哋都發生過，所以咧我就拍片話俾大家聽咧，點樣去預防隻鸚鵡唔會飛咗出街走失咗啦。咁當初咧嗰兩隻咧就飛咗出街走失咗啦。咁之後咧我阿哥就冇再養鸚鵡啦。嗰陣時我係其實都好驚嘅。因為未接觸過雀仔啊嘛，你唔會喺條街度去摸雀仔噶嘛，跟住咧好驚啦，又驚佢咬我啦，又驚摸佢。之後同佢玩啊，接觸過咧，咦又覺得幾好喎，幾得意，幾有趣喎。其實呢隻鸚鵡嘅新聞咧，之後咧我就去咗雀仔街買咗隻雞尾翻嚟啦。第一隻嘅雞尾咧就係肥 B， 哇肥 B 咧係我喺雀仔街某店啦買翻嚟嘅。咁之後咧，話過唔夠一個禮拜到啦，佢咧就病咗喎。其實咧，我覺得咧應該係雀仔街成班雞尾一齊嘅時候咧，好容易惹到啲感冒翻嚟啊。跟住咧，哇佢隻眼腫到豬頭咁啦。呢都係09年買翻嚟㗎，就發現佢病咗啦。跟住咧嗰陣時咧係10幾年前喎，咁咧嗰陣時仲興緊呢個論壇嘅。咁我就即刻上論壇鸚鵡論壇度問人點做啦，因為咧嗰陣時其實係百幾蚊買肥 B 翻嚟嘅，咁一個後生女點會知道點樣做咧？咁咧我就上論壇度問人啦，跟住咧嗰個論壇嘅壇主咧係勁好人咯。咁其實鸚鵡隻眼腫咗咧，並唔係代表佢淨係有眼疾咁簡單咯，係因為可能佢身入邊咧就會有其他嘅疾病啦，可能佢係感冒而導致眼疾啦，咁咧所以咧嗰個壇主就俾咗粒藥丸我，跟住咧教我開幾多水，每日咧餵佢幾多次，一隻眼咧就買啲冇抗生素嘅眼藥水幫佢滴啦，好神奇啊！真係醫好咗佢喎，一醫好佢而家咧就養咗已經10幾年啦，所以肥 B 咧係我屋企嘅始祖元老嚟嘅。養肥 B 之後咧，唔知點解咧買鸚鵡咧真係好似會中毒咁嘅，你會成日行雀仔街啦，跟住見到啲新嘅你又想買，跟住咧就養咗愛情鳥啦。呢隻 BB 真係好乖嘅，可以喺手上面瞓覺。咁咧，但係最不幸嘅之後咧，我阿哥咧就攞住出嚟玩啦，唔知係點玩啦。咁我翻咗工啦，唔知係點玩就唔小心跌死咗隻愛情鳥 BB 喎，佢唔識飛。跟住嗰陣時我翻到嚟真係喊到豬頭咁啊！哇，
勁慘咯，跟住仲要同佢收屍咯。哦，咁嗰隻愛情鳥 B B 咧好乖噶，但係要日日餵奶咯。咁咧其實我嗰陣時咧，佢話要用針筒餵啦。咁佢大咗少少之後咧，佢其實可以用匙羹餵啦。攞隻匙羹滗啲奶粉咧，跟住佢就會自己喺度飲晒佢咯。唔使攞針筒灌落去佢個囊度，驚佢死啊！如果你唔識，所以用匙羹等佢慢慢食咧都係 OK 嘅。嗰次真係第一次去見到佢死咧，真係覺得慘，唔係慘，真係覺得唉，唔知點解咁傷心。咁之後就好啲咯，見到細 B 離去，個人就冇咁傷心咯。可能接觸過之後咧，就買咗隻細 B 啦。本身我諗住買隻女仔嚟陪呢個肥 B 嘅，點知我又俾人呃咗係男仔咯。再買多隻黃化雞尾，3隻都係雞尾。嗰陣時細 B 就有雞胸咯，所以咧肥 B 同細 B 係好容易認嘅。其實雞尾屙啲屎咧都唔算多嘅，所以咧3隻咧都仲接受到嘅。呢張就係佢哋3個沖涼嘅相啦。不過咧細 B 咧到最後咧係病死咗啦，唔知點解養養下變咗禿頭啦。我見到佢隻眼好似有少少問題，我都用嗰啲眼藥水幫佢滴啦。到最後過咗年幾2年，跟住佢就病死咗啦。仲有一隻黃化雞尾咧，唉都好不幸啊，飛走咗啊。所以我之前真係拍片嚴重聲明話俾大家聽，點樣防止鸚鵡走失。咁再之後咧，我就完全冇再俾佢哋走失過啦。就養金太陽啊，養啊新兒仔啦。咁新兒仔咧，你之前見我嘅影片都睇過咧。新兒仔其實我想係買一隻男仔啦，因為咧女仔話可能會卡蛋，點知咧養咗6年，唉，我又係俾人昆咗嘅，連張出世紙都係假嘅。咁咧佢其實係一個女仔，竟然會生蛋 O 嘴。嗰陣時佢哋4個好 friend 㗎，一齊放風出嚟周圍行㗎。最幸運嘅佢冇卡蛋，後新兒仔咧就好黐住肥 B 啊，因為嗰日2隻已經唔喺度啦，本身3隻雞尾一齊玩噶嘛，咁咧得翻肥 B 一個嘅時候咧，佢會覺得寂寞，佢真係會覺得寂寞咯，好搞笑噶嗰陣時，佢自己偷偷咧行出嚟咧，跟住咧行到間房門口咧，喺我部電腦後面咬咯，成日都咁樣做咯，跟住咧有一日咧勁搞笑，我睇下電腦啦，睇片啦，跟住咧個喇叭冇咗聲喎。一行去後面睇啦，先發現原來佢日日都密密咁咬斷咗我條喇叭線咯。好彩佢咬喇叭線，如果咬條電線仲唔電死佢咩？O 嘴！但係咧而家肥 B 其實係淨係肯上手咯。肥 B 都係一買翻嚟，其實係被逼上手，或者你咁樣伸落去佢就會上手嘅。但係咧肥 B 同新兒仔咧就唔會好親我咁樣咯，因為咧新兒仔翻到嚟咧都已經跟咗肥 B 呢個大佬啦。佢哋兩個可以好獨立噶，我淨係俾糧同俾水佢哋咧，佢哋係可以自己生活咯，唔會不斷狂叫喺度嘈住揾我嗰啲嚟嘅。直到有一日，我都話唔好行隻仔街噶啦，行隻仔街又要走去多手咧，諗住買下糧嘅啫嘛。唉，仲有七仔嘅毒啦，金頭海蝦，哇！七仔係完全係同我養嘅鸚鵡之前嘅感覺係唔同嘅。哇！佢係一隻超黐人、超嗲嘅鸚鵡咯。佢見唔到你咧，係嗌到七彩咧，嗌到癲咗咁滯。佢聽到你喺屋企咧，佢仲要係癲到係聽腳步聲喎。但係我話俾大家聽，我而家換咗拖鞋咧，佢竟然認唔出哦，超好！佢以前咧好癲嘅，聽到腳步聲咧，咁我平時想瞓晏覺咧，佢係唔會俾我瞓嘅。我瞓晏覺擺翻去仔仔房嘅時候咧，佢係狂叫，一定要出嚟嘅。佢可以叫足2粒鐘呢，1粒鐘唔停嘅。佢呱，狂呱，哇！做到你七彩。跟住咧，佢係一隻好得意嘅隻仔嚟嘅，擺到佢門後面咧，佢其實係好靜嘅。但係咧，當佢見到我玩電話啊，玩電腦啊，佢係唔嘈嘅。當佢見到我瞓晏覺嘅時候，一瞓覺，哦，又喺度呱，癲嘅，死都唔俾我瞓覺咯，傻噶佢，激死我啊！真係，我試過咧拎住佢啦，反轉佢一齊喺度瞓覺，keep 住拎住佢嚟瞓咯。跟住我咧太眼瞓啦，我都瞓咗1個鐘咯。佢可以靜到係唔嘈咯，佢1個鐘都係企喺門後邊啦。
睇住你瞓咧，一定係有問題嘅，一定要乖咁叫醒你嘅。哦，激死我啦！我平時翻工咧就係7點鐘嘅，咁佢聽到鬧鐘咧，佢咧都知道咧，準時乖嗌我俾佢出嚟屙屎咯。每次咧係7點鐘咧就係一隻雞嚟嘅，報時叫你起身去屙尿，激死啊！放假都係7點鐘叫你咯，但係而家都係嗰句，換咗對拖鞋就唔同晒啦。佢咧已經唔會再7點鐘咁定時起身叫我去屙尿啦，佢會等到咧我開門俾佢啦，佢即刻衝上嚟要去廁所。哇！朝頭早7點起身，跟住又唔俾你瞓晏覺喎，虐待我㗎成日都。但係咧，我話俾大家聽咧，養佢咧係好快樂嘅事咯。點解咧？就係佢係第一隻，我去邊度佢又跟住我成隻狗咁嘅喎。我話俾大家聽，佢第一樣咪學識揸兜嘅，咁得意啊！我心諗，大家見到個樣係咪超可愛啊？真係當你係一個主人咧，永遠跟住你咯。人哋叫佢啊，佢都唔會跟住嘅，佢唔會跟住我阿媽，又唔會跟住我阿哥嘅，除非我阿媽俾嘢食佢，就會行過去食咯。但係佢係永遠跟住我去廁所、沖涼，都係跟住我嘅喎。跟住咧入房啦，又係跟住我嘅喎。佢絕對唔會一個人自己喺個廳度行嚟行去喺度玩嘅喎。咁搞笑嘅喎。跟住咧之後咧，我發覺到佢嘅潛能啦，買咗勁多玩具教佢玩，佢又識玩嘅喎。咁我就變咗一個兼職嘅鸚鵡訓練員啦，係七仔鸚鵡訓練員，係真係好可愛嘅小朋友嚟嘅。呢個真係我養鸚鵡嘅樂趣咯，佢真係勁叻。哇！最慘係乜嘢咧？最慘七仔係有個背叛期咯，過一個月咧咬到我隻手流晒血，無啦啦咧喺個膊頭度都要衝落嚟咬爆我隻手喎。嗰陣時日日咬喎，哇！痛到七彩啦，跟住試過喺廁所咧，本身咧起身咧咁咪要去廁所嘅，我就拎佢喺手度啦，跟住佢無啦啦咬落嚟，佢仲要咬住唔放喎，嗰下咧真係最痛啊！話俾大家聽，係咬住啦，跟住咧你痛咁你又有個自然反應啦，咁你就揈㗎啦嘛，哇佢唔放，哇到廁所勁多血咯，哇痛在我身啊真係，養鸚鵡咧真係要同佢鬥智鬥力咯，咁之後咧。好搞笑嘅喎，佢真係過完背叛期啦，佢唔咬我咯喎，跟住咧佢又咬到自己冇晒毛喎，真係俾佢激死！我都唔知點解佢咬到自己冇毛咯。我日日其實都抽好多時間陪佢嘅，咬血，但係咧我又覺得咧佢咬自己好過咬我，所以咧大家要有個心理準備，養鸚鵡咧真係會俾佢咬嘅，唔係隻鸚鵡都咁友善嘅大佬。你唔好以為佢咧平時咧咁得意啊，可以同佢玩咁多遊戲啊！呢隻衰仔啊，有時啊，佢做唔到個動作啦，我唔俾佢食啦，佢都發脾氣㗎，無啦啦咬落嚟㗎，衰仔包！以前咁大力啦，洗落嚟咯，不過有少少痛嘅啫。我發現咧，如果俾鸚鵡咬得多咧，其實你都會覺得冇咁痛㗎喎，真係好搞笑咯成件事。嗱，呢個咧就係佢發脾氣咧洗落嚟㗎啦，個痕喺度咯。哇！我發現咧喺仔仔街咧，每個人養鸚鵡咧，佢隻手咧都係好多罅嘅，因為咧個個都俾鸚鵡洗過咯，所以大家要有心理準備。咁我教乜俾佢咧，佢咧都會走去學嘅。所以有時咧我玩鬼佢咧，佢仲要跟住你先得意啊嘛。之前我咪試過同佢玩捉伊人嘅，佢又會走嚟揾你嘅喎，好可愛㗎真係。又教佢玩各種嘅玩具啊，跟住玩踩 roller，本身我都唔識踩 roller，跟住佢學識後學埋滑板喎，跟住之後咧又學埋等錢落錢罌啊，個籃度啊，哇！佢真係叻到無敵咯。咁其實鸚鵡係隻隻都唔同性格啦，我覺得係揾隻真係黐你多啲嘅，係好玩過佢淨係喺個籠度自己玩嘅鸚鵡咯。後面七仔係永遠都監控住你㗎，不過咧佢就會好靜咯，佢一聲都唔係好出㗎。係開心嘅總結係真係，我希望七仔之後咧就可以帶更多歡樂俾大家啦，因為佢係整蠱做怪嘅小朋友啊嘛。七仔最新嘅技能就係滑滑板，而家咧佢終於識轉彎啦，而家佢好叻仔啊！為咗食而玩滑板，你哋大家咧好搞笑啊，因為咧
佢知道咧攞住塊板板有得食啦，所以咧佢去到邊咧都會攞住塊板過嚟咯。跟住而家塊滑板係咁嘅，跟住咧佢要轉塊滑板咧過嚟咧，佢先有得食。而家佢爐火純青啊！你睇下，幾叻仔啊 BB！而家可以360度轉唔同嘅角度。佢識自己調整角度過嚟咯，超叻喎！最搞笑點解七仔當初叫七仔咧？咁咧就係因為係我老豆咧之前咧叫 Sunny 仔啦，佢叫做 Sandy 仔，唉嘔血啊！唔識噏英文 ，Sandy 仔咁叫又噏唔正啦。咁咧而家叫七仔咧就係方便啦，因為咧 7-11啊嘛，七仔啊嘛，咁就唔會叫錯佢啦，係咪先？呢個咧就係七仔個名嘅由來啦，所以唉諗名咧成日諗名我都諗唔掂嘅。肥 B 咧都係見到個身肥啦，先叫肥 B 咯。跟住 Sunny 仔就係好似冇啊，係黃色、橙色，好似太陽咁。跟住就叫做 Sunny 仔。究竟叫啲乜名好？你哋先容易認得出我嚟。啊！大家去到睇下 Sunny 仔係咩樣？唉，勁慘咯 Sunny 仔。B 出去啦 ，Go！BB Go Go！開門咧，七仔咧就會跟住出去嘅。快啲 B Go！過嚟 ，BB。走走 B， 走啦，走啦，快啲過嚟 B。我出嚟啊！我走咯，你唔走啊？嚟 ，BB。唉，Sunny仔咧，而家咧係變到咁嘅樣啦，陰公。哇！金太陽變到咁嘅樣就係七仔造成，我嘔血啊！我試過分開佢哋啦，跟住咧七仔入翻去係唔肯瞓覺，喺度嗌咯。Sunny仔咧用個細籠韞住啦，佢又死都想出嚟咯。跟住其實佢哋兩個咧係 friend 到分唔開咯，激死我啊！而家你個頭就靚啦，Sunny咪唔靚咯。幸存者就係肥 B 啦，因為肥 B 唔會俾七仔拗佢毛啊，所以咧肥 B 係好靚仔咯。呢隻就係我嘅屋企元祖肥 B。呢度咧就係我少少養鸚鵡嘅心路歷程。咁希望大家都有短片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短片就 like 條短片 ，subscribe 我嘅 channel，仲要 follow 埋我嘅 IG 啊！大家快啲俾啲提議我叫啲咩名好？唉，我真係諗唔掂啊！進